你嘥鳩氣啦，戇鳩嘅，不嬲係咁加嘅真係。唔好搞啦，下次又係唔食咯，屌你咪喺藍田食咯。屌你老味，我又未食過係咪先？咁頭先好清楚喎，有錄音嘅喎。啊，加多個餸加10蚊啊，咁啊合理，加多個餸加10蚊好嘛？咁啊合理喎，加多個餸加10蚊。咩餃啊？咩牛腩魚片啊？水餃啊？水餃清淡。啊冇，食魚咩咧？魚蛋啊？魚蛋粉啊？魚蛋粉清淡。啊唔該，我㗎，哎呀，冇魚頭，冇魚片頭添，算啦。係咯，冇魚片頭可以加魚片頭，可唔可以咩㗎？俾啲魚片頭我㗎。可以，你加多個餸咯。加餸啊？加餸加幾錢啊？啊？老細可唔可以魚片頭啊？老細，可唔可以魚片頭得唔得？加啲魚片頭啊！係啊，唔該。加多一份魚片頭。唔係啊，老細幫我整啊！我見到魚片頭咁靚，阿老細唔介紹魚片頭俾我。啊，師傅即刻加啲魚片頭俾我。唔該晒，搞到阿師傅。唔該師傅啊！有師傅幫我整。唔該老細，即刻加啲魚片頭俾我。我見到啲魚片頭正啊嘛，嗱真係加魚片頭。唔該老細，哇正啊！話加10蚊啊！頭先話加個稅加10蚊，而家又話加10蚊。蒸魚蛋河得3辣2片，係呢度係3片，3個頭3個魚蛋，係咪啊？藍田新樂園34蚊，有魚片、魚片頭、我魚蛋。打相俾你睇。你頭先嗰個伙計話俾我聽，加一樣餸就加10蚊，我唔係加餸，我將個魚片換魚片頭，你就加我10蚊。唔係唔得，頭先你講清楚啊嘛。幾乸大粒啲魚蛋，34蚊抵食啊，係嘛大家？如果你而家出邊嗰啲40幾蚊，嗱魚蛋粉啊真係魚蛋粉，清淡啩，冇咁多膽固醇啩，好係味精多啲啫。